大家好，而家嚟到卓越中心。最近卓越中心有個主題叫做不止運動計劃，都幾誇張嘅，喺入邊標咗一個網球場喺度。咁嚟緊我而家去緊 Up Tennis 嘅時候，途中經過咁啱見到，咁所以就拍一拍俾大家睇睇啦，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入邊個樣係咁嘅。咁出邊啦就會係一個 store 啦，咁就係有一啲網球用品賣啦。咁我見到有球拍啊、衫褲啊嗰啲都有噶啦。咁再兜個圈嚟到啦，咁就會見到原來今次呢個合作咧，應該係同 Up Tennis 合作嘅。如果大家想預約呢一個網球場嘅話咧，其實大家可以去翻美團嗰度，咁就喺搜尋嗰度啦，就搜尋翻 Up Tennis。咁大家會見到一個叫做卓越中心店，咁撳入去啦，就可以喺個預約嗰度，咁就同客服去預約翻嘅。咁大家會望到啦，每一次嘅預約係50分鐘嘅1對1嘅一啲戶外體驗課。咁佢個券嘅價錢就係188蚊。咁之後客服人員咧就會叫你加佢嘅微信。咁加完之後，其實就可以同佢約時間噶啦。咁留意翻啦，佢個時間咧就係每日嘅夜晚6點開始去到10點嘅。咁所以如果係星期六日嘅話咧，咁其實佢都幾 full 下嘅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如果有興趣想試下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提早少少同佢預約啦。